今日就星期日3人行啊！位於離島嘅大嶼山鳳凰徑咧，總共有12段嘅。咁啊，今日我哋行最後一段，第12段就係由貝澳行到去呢個梅窩嘅。途中咧，我哋要經過一個山咧，叫做大牛湖頂。咁啊，高275米。上到山頂咧，有一個直升機坪，旁邊有一條標高柱，睇到就係呢個山嘅山頂啦。呢一段第12段咧，全長係9公里，咁啊大概需時3個半至4個鐘左右啦。咁啊視乎你嘅腳程快定慢啦。呢一段嘅路徑就唔算難行嘅。咁啊，我哋開始正式嘅旅程啦。咁啊，早上10點鐘咧就嚟到呢個東涌地鐵站嘅出口集合。今日星期日都非常熱鬧，好多行山客嘅。呢度去喎，搭3M 嘅巴士啊，3M 去呢個梅窩嘅巴士。咁啊，我哋喺呢個羅屋村呢個站落車，咁呢度就係起點嚟㗎啦。睇到對面馬路呢，有間藍藍地嗰間學校嘅背後就係上山前行嘅位置啦。咁呢個路牌呢，顯示去呢個十朗啊，同埋仲有去鹹田村嘅。咁喺呢度望到前面呢一個山呢，就係芝麻灣半島嘅老人山啊。咁啊，沿路呢，我哋就會經過一個足球場，繼續前行。咁啊，冇幾耐呢，就行到嚟呢度呢，就出現咗一條河溪啊。咁啊，非常之平靜嘅溪水，但係有個倒影之下呢，風景都幾靚下㗎。咁咧就繼續沿呢個馬路前進啊。咁啊，呢條馬路你唔好以為佢好靜喎，都好多車出出入入㗎噃。咁而家右手邊咧開始就出現一個泥灘啦。咁呢個泥灘嘅紅樹林咧都見到好多小白鷺喺度嘅。咁開始進入去十朗嘅方向。咁喺呢個泥灘對埋嘅位置咧，就係背景咧，就係呢度嘅鄉村啦。咁一陣間行前少少咧，就會到呢個貝澳嘅海灘啦喎。貝澳海灘咧就比較寧靜啦，今日因為多數而家冷天都係露營人士嚟嘅啫。咁啊嚟到呢個就係貝澳嘅沙灘啦。咁啊正值而家就係有少少水退，睇到出邊一條好似步道嘅沙灘路咁樣嘅，背景就睇到個大東山一帶啊。咁啊呢度望埋去咧，雖然今日冇藍天啊，咁但係都個海洋好寧靜。咁啊遠方咧隱約都睇到呢個就係鳳凰山嚟嘅噃，跟住過嚟咧就係大東啊、二東啊咁樣噶啦。咁而家喺呢個沙灘旁邊左手邊背後咧就有間天后宮嘅，今日就非常之熱鬧啊，有慶典慶祝緊嘅。咁呢一段嘅鳳凰徑第12段咧都算做少人行噶啦，都相當清靜啊。咁啊過咗天后宮之後咧，直行冇耐咧就開始上呢個斜路咯喎。斜路一路上咁上下咧，就左手邊就有一個入山嘅山徑位噶啦。咁呢度經過就係鳳凰徑第125啊。好，正式嚟到我哋呢個鳳凰徑上山個位置啦。呢度係梅窩經白富田營地嘅。你話係咪有排行又唔多覺行好耐？另外一邊呢，就係芝麻灣郊遊徑嘅入口，再直去呢，就係去十朗嗰邊㗎啦。好，開始上山。咁啲級都幾大下㗎噃。咁啊上山嘅路呢，級啊雖然大，不過佢就唔係話一路直上都係級嘅。到咁上下有少少俾啲緩衝回一回氣咁樣嘅，分幾段咁樣。好啦，咁啊大家繼續向呢個大牛湖頂嘅山頂進發。上咗大概300級大石級，暫時有啲平緩嘅路可以行下嘅。好啦，咁啊
前面又嚟上過咯噃。上到呢個位置呢，就有少少海景望下啦。下邊係咪就係十塱嗰邊呢？咁啊遠望睇到嗰度呢，應該就係呢個就係喜靈洲嚟嘅。再遠望啊，南丫島都睇到啊。嗰3支香呢，就係南丫島發電站。前後啊上咗424級，又有少少平地啦。咁啊繼續仍然係上樓梯級。段平路啊比較上係長少少，俾人帶回下氣咁啊。咁啊到128就到㗎啦。咁啊繼續都仲係上石級，都好多級下嘅。咁啊上到嚟呢一度呢，就比較一段比較長啲嘅平啲嘅路咯喎，都係泥沙石路。咁啊冇級嘅呢度就，呢度好行好多，順便回一回氣。咁跟住又嚟個樓梯級啦。咁啊嚟到呢一度嘅高度呢，就更加開揚啲嘅風景啦。遠方嗰度呢，突出嚟最長嗰個呢，應該就係水口半島嗰邊嚟㗎啦。咁啊上到嚟呢一度呢，應該就係好接近個山頂㗎啦。上埋呢一段嘅樓梯級呢，應該就差唔多到㗎啦。見到129就係啦。咁啊而家嚟到呢個時間呢，就陽光啊出咗嚟咯喎，開始有太陽光照射緊。咁而家行呢啲梯級就冇頭先最初段嗰啲咁大咁高㗎啦。咁啊見到129應該到頂㗎啦。咁啊真係上埋最後呢一段仔嘅石級。咁啊而家上到嚟呢度應該係叫做大牛湖頂啊，270幾米高，前面嗰條標高柱埋打下卡先。咁啊由起步上山嚟到呢個大牛湖頂，雖然270幾米就唔係好高，咁啊但係我粗略大概數過啦，上落都總共行咗有1100幾級㗎噃，咁先嚟得到呢一度嘅。前面有一個標高柱啊，咁啊買打完卡之後呢，就喺直升機坪呢度影一影嘢，然後休息一陣，食下嘢飲下嘢，先至正式向呢個落山方向啦。直升機坪附近呢都好平靜啊，就唔係幾熱鬧。平時好似有人喺度紮營嘅喎，今日就冇。好啦，直升機坪大休完畢，開始落山，行咗一半路程。繼續去啦！而家呢度係 L 幾多啊？130。咁啊開始全程都向下落啊，咁啊冇上㗎啦。一陣間會有石級落石級嘅。經過嚟交界點，啲右手邊呢就係白富田營地，前面啊繼續係落山去梅窩嘅方向。天氣開始慢慢好天啦。頭先喺營地休息咗一陣，咁啊而家繼續落山。咁啊沙泥石頭路呢就輕微向下落嘅。咁啊而家天氣乾咗呢，就啲路都幾好行嘅。不過如果落完雨之後呢，就可能有啲位置會濕滑啲嘅啦。今日就非常之好嘅。不經不覺咧，出到嚟一條車路啊！我哋就轉右，前少少咧有個樓梯啊，向左邊上嘅。而家呢度咧嚟到就係133，嚟到呢度有個洗手間，簡易洗手間。嗱，咁啊石屎路嚟到呢度啊，要上一上呢條樓梯，轉翻上山徑啦。呢條樓梯都幾大級㗎喎。咁上完呢條樓梯呢，又變翻原始嘅山徑㗎啦。嚟到呢度啊，睇到個喜靈洲就真係非常之近啦。南丫島都係啦。咁啊，仲有呢邊嘅芝麻灣半島，遠嘅應該係咪水口半島嗰邊呢？前面又有一條標距柱啦。呢一條呢，應該係咪133呢？135啊，咁啊，即係仲有2公里，足之尾一路落山就嚟到個艇呢度啦。
咁就喺呢度又休息下，呢度有啲景望下嘅，開始近個海啦，睇到晒啲船啦。咁啊，小休之後就繼續落山嘅方向。好啦，好快到噶啦。咁啊，仲有 K 半就應該完啦。右手邊呢，就係十朗嗰邊出嚟嘅。咁啊，沿海邊山。咁行到嚟呢個位置呢，就有相當平坦嘅沙路啊，十分之好行，因為挨住個山腳邊咁樣去嘅啫，平衡咁啊，又落唔到下邊住嘅，前少少就落山噶啦。出到嚟呢條水管路呢，就知道就到噶啦，最後沿水管路就會出返去梅窩噶啦。哇！嚟到呢個位呢，遠望啊睇到香港島同埋九龍半島一帶啊，西九龍嗰邊嘅 ICC 啊，中環繁盛嘅大樓。咁啊，經過呢一度呢，有一條小小嘅溪澗啊。好啦，咁啊，仲有500米啊，到終點啦。咁啊，如果計行到出去梅窩碼頭呢，就仲有1.3公里。離遠都望到啦個碼頭。鳳凰徑12段行晒，行返出碼頭先算完成喎。好啦，出咗嚟梅窩碼頭呢度啦，前面行前少少就到啦。今日總共行咗9.83公里。咗嚟梅窩碼頭就行去熟食市場嗰度食我哋今日嘅午餐先。行咗9點幾公里啊，唔夠10公里，咁啊梗係要嘆翻下啦。好啦，下期再會啦〜